即刻攞埋凍冰水。飲咗先啦，飲咗呢個先啦。而家喺中暑邊緣㗎啦。好難攞啊嗰個，飲咗呢個先啦，飲多少少啦。唉，太曬啦！唉，喂。啊！哇！呢度曬咁多嘅皮，呢度曬過嗰度咁多嘅，嗰度冇咁曬喎。可能上斜。高啊有風啊！嚇？嗰度高有風，你喺度唞唞先啦，落風嗰啲位。上高啲先。行多陣，呢個平路。哇！你睇喂，咁嘅夏天咧，點解個水上樂園都冇人嘅？係咪冇開？吓？好似冇開係嘛？咪冇理由一個人，一個人都唔見。